長哥想問下，自己可唔可以同自己做手療咧？個問題咧係自己可唔可以自己用手療嚇？咁咧個個都問呢個問題嘅嚇，咁多人問咧，我就再答一次咯嚇。咩叫可唔可以先嚇？你又唔會應該唔會抄暴斃啩？又冇人拉你嚇，又唔犯法嘅咁咪做咯係嘛？咩叫可唔可以咧？我轉翻轉頭問你，點解你要問呢個問題咧？你係覺得冇人同我做啊嘛？係嘛？我咪自己服侍自己咯。問得好有邏輯、好合理嘅嗱。不過咧，我就想將我知道嘅情況講俾你聽。你想多勞少得定係少勞多得啊？問你先，梗係少勞多得啦，係咪先？橫掂都係做，點解唔賺多啲咧嚇？自己同自己做咧，賺得少，就係多勞少得。有咩辦法可以調翻轉咧？少勞多得咧？做少少就係賺好多咧嚇，幫人做係咯。嗱，呢個宇宙嘅規律就係咁嘅嚇。你諗自己啦，佢就唔幫你嘅。宇宙啲能量就唔幫你嘅嚇。你去諗人哋咧，佢就幫到你盡嘅。所以好多人都話：哎呀，我而家條件咁差，嗱我又虛弱啦，我就企唔到起身啦，我又要瞓床啦，我又有氣冇力啦，我又唔夠瞓啦，咁攰啦，我又好多鬱嘢喺裏邊啦，仲叫我同人做手療嚇，我邊有能力啊？咁其實係搞錯咗咯。第一就其實唔關事嘅，個宇宙係需要一條天線啫嘛，呢條天線幾唔掂咧嚇，佢一樣係通到電嘅咁咯。第二咧。就係咧，反為你想要得到咩嘢啦，你就要付出咩嘢。你掟一樣嘢出去咧，就收翻10倍嗰樣嘢嘅。你好嬲咧嚇，咁咧就係你個發出嘅嬲嘅能量咧，就吸引晒全世界嘅憤怒入去你嗰度。同樣咧嚇，療愈嘅能量都係咁。嗱講真先，我係會自己同自己做嘅。咩情況咧？有一次我牙痛，搭巴士牙痛咁我咪諗住做咯。咁就得喎，到落車嘅時候唔痛咯喎，即係呢一啲咯嚇。我諗有時我有啲傷口咧，我都會自己做下嘅。不過我知道其實呢一啲係呃自己嘅啫嚇。咁同埋心急想去快啲冇咁痛，即係正常啊，係咪先？咁咯。可以自己同自己做嘅尤其是係哎呀我心住揦住啦，唔知係咪死得咧嚇？吸埋呢幾啖氣得唔得嘅咧？咁你可以自己同自己做嘅嚇。咁有好多方法㗎啦嚇，上堂教晒你啦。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用個 dummy 嚇。咁問你去邊咧嚇？我要揾我嘅助教嚟服務嚇。咁咧你揾一個 dummy 喺你面前即係動咗喺幾張台度啦，或者咩啦嚇。我而家個心揦住痛我就想像我就送一啲光落去佢個心嗰度，佢代表我。如果你係高班啲咧就係黑埋眼想像你自己企喺你前面腰骨痛就係做呢個影像嘅腰骨個心痛咧就係做呢個。咁呢個係自己同自己做，不過係透過一個工具，明唔明好啦，咁但係我都唔建議你自己做嘅點解咧？你如果肯同人哋做咧，你得到好多倍嘅價值咯。咁有冇一同人做啦？譬如你已經瞓床瞓咗4個月啦你好想快啲出院，咁咪得閒你好得閒，你日都冇嘢做咁同人哋做咯。你就坐喺度，只要你能夠呼吸你都可以想像，哎呀，而家總統嗰度打仗打得咁慘我而家將啲光將啲愛咧送去邊間醫院嗰度哎呀，邊個我阿伯嬸去咗嗰間安老院佢都一世都可能出唔到嚟㗎啦。咁我而家送一啲光，送一啲愛去祝福俾佢。我同佢講：阿伯嬸，我愛你，我掛住你就祝你咧今晚瞓得好好就乜嗰啲，你做嗰啲嘢就或者係你嘅冤親債主邊個得罪過你嘅你激氣激到你嘔血啦，咁你而家仲係好放唔開嗰件事，更加要做呢啲，就係想像有啲光罩住佢，想像請咗佢入嚟喺你面前同佢傾偈，多謝佢進入你嘅生命
同佢解釋下我而家點諗你嚇唔好講原諒根本就唔使原諒嘅不過咧就係我祝福你送啲光啦嗱咁做啦保證你得到好多倍嘅嘢，就好過你自己用自己做咯就係咁得唔得咁希望大家即係明白咗呢個原理，呢個係做人嘅原理嚟嘅，就唔係淨係講做手療咯。好唔該晒我助教阿笨，拜拜。